哇，真係好樣衰，係黃面婆。你睇下啲皮膚咧，光澤咗、滑咗，啲紋咧係冇咁多，比3年前後生啲。我真係冇搽任何嘢噶嘛，但係竟然係比以前滑咗，連 King 神都讚嘅。識佢嗰陣時都冇而家咁滑。唔記得咗講你係你呢度食到呢啲咧係好多一點點嘅紅色嘅，而家咧就係好滑嘅，真係。聽下啲姊妹點講，咗大約1個月，毛孔細咗，彈性都好咗，冇咁鬆。我本身咧膝頭都會冤冤痛，又有足底筋膜炎，食咗之後真係明顯有改善。俾我死拗爛拗底下，竟然係成本增加底下咧，你都仍然係可以慳足1300蚊㗎。除咗我哋搶之外咧，歐洲都搶緊。平時食開啲膠原蛋白啊，都冇咁神㗎喎。點解呢隻可能2-3個禮拜有效咧？因為我幫你哋配咗乜嘢啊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思清，你哋最中意嘅膠原蛋白粉再翻嚟啦。其實咧呢條片咧本身就冇咁早拍俾大家嘅，我諗住可能係對上之後隔咗半年先至開團啦。咁點不知又有人話俾我聽，思清我唔好意思，我真係 miss 咗個團購，思清我就嚟食晒啦，思清我想補貨啊，幾時開團啊？即係因為收到你哋好多 inbox 啊，跟住我就去同廠傾啦，就諗住不如早少少開團，可能6月開俾你哋啦。咁但係咧原來廠就話歐洲嗰邊咧都真係清咗好多貨，因為其實除咗我哋搶之外，歐洲都搶緊，7月咧先至齊貨俾我哋。但係有一個好不幸嘅消息咧，就係佢係日本人嚟嘅。思清神啊，我哋呢個 course 咧就增加咗，價錢就會相對提升。我話吓，唔係啦啩？同佢拗咗好鬼耐咧，話哇唔係喎，咁多人買，你係咪應該平啲俾我啊？嚇，我哋都有2000幾人喎嚇，你不如咧真係要 keep 住今次嘅價錢先啦咁樣，我哋下次再算。結果俾我死拗爛拗底下。我可以 keep 翻個價錢啦，佢哋竟然係成本增加底下咧冇加到我哋價，你仍然係可以慳足1300蚊㗎。上次嗰條影片咧，我就同大家講有一個叫做 Silica 嘅係令到我呢啲皮膚係緊實咗嘅，想補貨同埋令到皮膚更升華嘅姊妹咧就要留意啦。今日咧仍然有抽獎，最少有5份，之後究竟係15份啦定25份咧就要靠你哋啦。一陣再講，好啦，事不宜遲，而家即刻開始啦！大家如果有睇我啲片嘅話咧，都見到咧，我如果用化護膚品嗰陣時，都會認真地落妝俾你哋睇，真係掃晒顏，好樣衰㗎。但係你哋都話，星顏其實你啲皮膚幾好喎，你落咗妝都唔錯喎。仲有咧，啱啱對上去咗日本啦，有個新加坡姊妹見到我嘅真人啦，咁我就同佢影咗張相先。咁但係咧唔方便咧 show 個人頭啦。咁啊姊妹就話，星顏你做咗啲乜嘢啊？即係佢因為睇咗好耐啦。你以前煮嘢食嘅時候，唔好意思啊，老實講啊，當時你真係薯咗啲喎，而家係真係靚女咗。你做咗啲乜嘢啊？跟住我就同佢講，咪就係因為食咗隻膠原蛋白粉咯。俾啲相片大家睇下。呢一個咧就係我2022年啱啱嚟泰國嘅時候，其實咧當時我真係覺得自己唔太差嘅，但係而家睇翻咧就哇係又鬆啦，又揼啦，同埋咧啲紋都幾厲害。因為當時咧我啱啱喺香港搬嚟啦，又用咗好多錢啦，咁個人又慳啦，又覺得護膚品慳下啦，我都唔係好老啫，都唔使住嘅。呢張相咧都叫做有特登化下妝，但係都唔化妝喺屋企喺度執嘢，哇！真係好樣衰，係黃面婆。我覺得哇，唔係我40幾歲我就搞到自己咁唔掂喎，思清唔得，你真要搞佢。咁於是乎咧，大家都知我好中意 iHerb 買嘢噶嘛，就係 iHerb 試咗唔同嘅膠原蛋白粉啦，食咗成個幾2個月都冇料到，有啲就聲哼哼，食咗幾次咧就我真係唔想再食落去啦。跟住就俾我物色到呢隻 Natural Can， 真係好有用。你睇下呢一張相，2025年嗱呢一張相咧就係我食咗大約係半年至9個月啦。你睇下啲皮膚咧，光澤咗、滑咗，啲紋咧係冇咁多，比3年前咧係覺得後生啲。近期咧有一張相咧，我覺得自己眼紋咧再好啲嘅。不過咧去到而家咧，我覺得個眼紋就差唔多。即係講真，佢唔係仙丹嚟噶嘛，咁我真係歲月係 keep 住會老噶嘛。咁但係我覺得能夠維持到而家個紋係少咗，已經好開心啦我。但我都有懷疑過，究竟我係咪啲護膚品有效啊，定係平時真係好勤力咁樣照燈有效咧？結果我有一樣嘢冇辦法否認嘅，就係因為我背脊啊係滑咗好多，即係背脊我真係冇搽任何嘢噶嘛，但係竟然係比以前滑咗，連 King 神都讚嘅。但係我自從食埋呢一隻 Silica 之後咧，好amazing，真係仲滑過我20年前。閃一張相俾大家，嗱呢張相我下次再放長啲，因為下次咧我冇嘢 show 俾你哋睇噶啦。私隱度最高嘅，梗係叫我最親密、最可愛嘅老公啦。佢唔得閒剪頭髮。以前都唔得。我一問你，你就摸下我隻手。做咩要而家摸？平時都有摸。我而家問你係咪比以前滑咗？係啊，一早知啊，係啊，一定滑過以前。背脊咧？一定係滑過以前，真嘅。唔係啊，我覺得係真係仲滑過20年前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我哋都有傾啊。
啱啱識佢嗰陣時都冇而家咁滑，因為好誇張我覺得。但係咧，我係覺得20年前，佢係16年前。唔係，你講你有咩用？你講我啊嘛。係講你16年前。唔係啊，我真係覺得係20年前，因為我知道自己嘅狀態嘛。但係佢係因為16年前先至有同我有咁親密嘅關係，咁所以咧，佢先知。好滑，好似小朋友咁滑，即係同應該冇 wing 冇咁滑嘅。差唔多真係，唔係講笑。你唔好咁謙卑啊，唔好咁謙卑。因為點解啊？因為我自己都有試食啊嘛。而家係咪講我啊？你都唔記得咗講你係你都有食。哇，好誇張啊！男人都識滑㗎，滑到有少少咧尷尬，唔覺得男人應該係要咁滑。唔係佢真係啊！佢真係點解我會俾佢食咧？係因為上一次咧有姊妹喺下邊留言喎，話我又俾老公食啊嘛，佢話你話呢個膝頭哥好嘛，咁我俾佢食啦咁樣。咁食完之後老公話去跑步咧好咗喎。咁我見佢咧膝頭哥成日都話要啪啪聲咁，咪俾埋佢食咯。係。殊不知竟然咧，我嗰日唔覺意揩到佢大髀，哇好滑，跟住好似啲腳毛唔見咗咁，唔係唔見咗。有啲驚咯，男人咁滑，係咯，但係真係 work，真係唔係講笑。擘大眼都一定係咁講，真係滑。你睇下，哇！以前咧呢度有好多毛孔粗粒。你企起身啦，企起身。以前啊，佢呢度呢啲咧大髀位咧係好多一點點嘅紅色嘅，係粗糙嘅。而家咧就係好滑嘅，真係。好。拜拜，唔該晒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自己兩公婆嘅見證啦。咁但係你唔好信晒我，嚟聽下啲姊妹點講。上次我就叫大家留言睇下用後感啦。其實我覺得你哋姊妹們真係好好，即係唔會吝嗇話咧話喂呢啲嘢咧我自己立晒，我自己靚咪得咯，而係公諸於世，覺得好用嘅同大家 share。跟住咧你哋真係非常之好，留咗好多言咧話俾我哋大家聽。喂呀，你肉食咗點樣好啊？點樣好法啊？咁樣咁咧，我而家求其讀啦，因為咧嗰度真係成千個留言，我係讀唔到咁多個嘅。OK， 我而家收埋支咪先，費事揸住。我收咗喺度夾咗度。OK， 食咗大約1個月，毛孔細咗，彈性都好咗，冇咁鬆。我本身咧膝頭都會冤冤痛，又有足底筋膜炎。食咗之後真係明顯有改善。今日咧我要加碼買半年份量，多謝師兄介紹，又幫我哋爭取優惠。呢個咧就都幾搞笑嘅，同頭先我嗰個咧係重複一次。第一次咧喺 YouTube 聽你講呢個10件增運片，我覺得你好 cute。之後咧睇咗好多以前嘅片，我覺得你當時嘅皮膚狀態都係普通。直至近日我真係發覺咧你皮膚靚到發光，搞到我好羨慕。所以咧我堅信介紹嘅產品真係好啊。同埋之前試過 iHerb 買好多膠原蛋白粉啊，明治嗰啲膠原蛋白粉都試過好多年，覺得你呢隻咁顯著同埋有光澤。另外咧就係呢個啦，一直咧都飲開膠原蛋白，之前試過 iHerb 啊，另一隻日本好 hit 嘅 Cis 啦，都係覺得 Natural Can 有效，眼下紋淺色咗，面冇咁粒飽滿咗，個人睇落咧精神咗，最好咧連筋骨都受惠，見有優惠即刻入手。Gloria 就話啦，師兄真係辛苦晒，幫我哋爭取優惠，係啊，真係好辛苦㗎，我同佢拗咗好耐啦。但係因為咧，今次我係同佢 keep 翻呢個 package， 我就唔使重新咧就再傾晒，因為咧佢今批啲貨全部都係新到嘅，所以就安心好多，我唔使做咁多嘢。但係呢啲係我之前為大家嘅努力啊吓，唔得我都係要 show 俾大家，我真係好努力㗎。你知唔知上一次啊，你哋啊第2日啊賣晒啲嘢，我當時啊你哋買緊嘅時候夜晚黑冇晒貨啦，因為可能你哋瞓緊覺唔知啦。跟住咧，我就半夜起身唔係啦嘛，然之後問佢：喂，呢啲又幾多？剩翻幾多？剩翻幾多？然之後我就喺度將啲300 gram 啊、600 gram 啊、900 gram 啊係咁砌翻個一模一樣嘅份量，仲要俾你哋有得揀味道，好多 amazing！ 你睇下份量呢啲，你睇下全部我要將佢呢啲寫晒出嚟，呢度成沓10幾版。都係我幫大家砌緊嘅 content， 講真係好用心幫你哋砌同埋傾個價錢翻嚟嘅，所以咧係真係比出邊平好多咯。今 round 唔該大家一定要繼續去快手入手啊嚇！我都唔知道大家係咪搶得好犀利嘅。好啦，繼續講翻你哋嘅留言，好辛苦你啊，幫我爭取優惠，分享下自己心得先。嗱，膠原蛋白粉咧已經食咗第2大罐啦，個皮膚狀態改善咗，飽滿咗，兩邊面下垂冇咁嚴重，感覺自己真係後生咗。花膠啊、海參啊食過都冇乜效，而我先生其實佢膊頭啦、膝頭、手都做緊物理治療㗎，之前有食葡萄糖胺，但食極都冇乜效。食咗你介紹呢隻蛋白粉咧，真係關節順滑咗好多，多謝晒你。有一個咧都幾好笑嘅，係同美容院姐姐有關嘅喎。佢話：師姐，我想同你講啊，今日我去做美容院 facial 啦。通常咧我2-3星期咧就會做一次，揾開同一個美容師啦，做下 facial，佢就問我啦：你做過啲咩嚟㗎？佢話我今日個樣唔同咗，個人精神咗，同埋塊面飽滿咗。飲咗呢個膠原蛋白粉，佢問我飲咗幾耐，2個幾禮拜，我就話我冇去做韓國做醫美喎。咁佢好開心，真係咧咁快見效。Vicky 咧就話食咗1個月，皮膚真係明顯細緻咗滑咗，連頭髮都多咗。多謝師兄姊妹們話啲皮膚滑咗啦，咁呢啲係最 basic。咁但係點解有啲人亦都會話
膝頭哥好咗啊，啲關節好咗啊，原因係佢嘅成分裏邊，佢裏邊呢一隻咧 Verisol 咧就係德國嘅專利啦，膠原蛋白肽裏邊咧就係分子好細，所以咧我哋食咗係吸收到見效。然後佢仲有兩隻咧專利咧就係叫做 Tender Forte 同埋 Fortigel， 咁複雜嘅名詞係咩咧？簡單嚟講咧，呢兩隻咧就係幫我哋嘅關節啊同埋筋骨咧係可以有幫助，即係因為太複雜，如果呢啲咧慢慢講話係要講一集嘅。咁但係簡單嚟講就係因為佢有3個非常之好嘅專利喺裏邊咧，就可以幫到我哋真係有效果。因為呢啲專利點解要攞專利啊？就係唔想俾人抄嘛，因為覺得佢有用先至係唔想俾人抄，人哋抄我就可以告佢罰佢錢咯。如果唔係嘅話冇乜用，我使乜做專利啫？係咪？求其俾人抄咯都冇用，啱唔啱先？大家冇懷疑，有人咧就話2個禮拜有用，有人咧就3個禮拜用，有人咧就1個月有用。點解個個都唔同咧？嗱，因為咧呢隻係食落肚噶嘛，咁但係身體係好聰明嘅喎，佢覺得咦，思清你嘅膝頭哥痛喎，我咧派多啲呢啲嘅俾你膝頭哥去補先，你行路啊你就等你舒服啲。咦，唔係喎，你頭髮嗰度好似甩得好勁下喎，呢個而家可以幫到你喎，咁咧咁佢就可能派嗰啲俾嗰啲頭髮先都唔定。每個人咧食咗其實會有少少唔同，有人個感受上可能係膝頭哥會好咗啦。咁如果你食得耐嘅話，其實有啲係已經開始補得越嚟越多嘅話，皮膚又補咗啊，跟住膝頭哥補，咁你咪覺得啊兩樣嘢又得着咯。咁所以咧就其實每個人咧都會有啲唔同嘅時間性啦，體感上去有啲唔同嘅。咁呢度咧除咗有補貨姊妹，亦都會有啲新姊妹想試下噶嘛。咁但係佢哋對呢幾個味道咧唔係好理解，咁所以俾少少時間我同大家講下個味道嚇。嗱，咁呢個咧 Unflavored 係冇味啦，咁我覺得。客觀嚟講，唔可以話佢完全冇味，我係覺得佢有5至10% 嘅奶味嘅。你可能要溝咖啡奶茶，總之有奶類嘅牛奶、豆漿，有人溝益力多，總之有啲有奶味嘅嘢，你係完全 feel 唔到佢嘅。絕對唔好就咁溝水，任何只係粉狀溝水嘅就係粉水啦，定係難飲噶啦。咁然後咧，你話哎呀我唔中意溝嘢㗎，好煩啊，覺得簡單，檸檬味就好似平時出邊飲維他命 C 嘅水一模一樣㗎啦。千祈唔好溝熱水啊嚇，凍水或者溫水都 OK。我自己咧就唔刻意咧去攪溶佢，因為咧入落肚就計數㗎啦。越少水咧，佢味道就越濃郁。檸檬都好正，好簡單。我咧自己而家咧就最中意就係呢一隻焦糖味啦。咁因為我自己每朝早都飲咖啡嘅，咁但係一開頭咧我就唔知點解個死人性格咧飲親都要飲靜一啲咧，係凍咗。咁嗰啲凍咗嘅話咧，我就會溝呢個倒一羹落去咧，就即刻飲。哇！嗰杯咖啡係升華，好正嘅焦糖咖啡啊！中意飲咖啡嘅姊妹咧，唔該。焦糖我極度推介 ，OK， 所以大家會有原味啦、焦糖味同埋檸檬味可以任君選擇啦。喂，點解你哋平時食開啲膠原蛋白都冇咁神嘅喎？點解呢隻可能2-3個禮拜有效咧？因為我幫你哋配咗乜嘢啊？配咗玻尿酸係馬步，除咗呢隻膠原蛋白肽之外，呢隻玻尿酸膠囊，你都可能聽過啦。護膚品咧可能會有玻尿酸啦，咁令到你皮膚係水潤啲啦。咁但係呢一隻咧係內服嘅。咁你如果用護膚品，你只係搽面嘅啫嘛，咁你只能夠令到塊面咧可能滑啲，亦都係表面啦。但係佢呢隻係內服噶嘛，所以咧你食咗之後咧就會由入邊潤到去出邊啦。同埋咧佢唔單止係淨係塊面嘅，所以你身體各方面咧都會覺得滑咗好多啊！嗱，一定係呢兩隻 package 一齊咧，效果係最快最見效嘅嚇。除咗呢兩隻孖寶係推介俾大家之外啦，因為你哋成日都問我，知青人其實佢除咗呢啲之外，仲有乜嘢可以推介？我都想試下佢啲嘢喎。嗱，呢個咧同我哋減肥有關嘅。就係呢隻啦，之前咧一直都冇啦，咁但係今次咧應該有噶啦，就係咧蘋果醋軟糖。大家都知啦，食得飯咧其實好容易飯氣攻心，亦都好容易肥噶嘛。咁所以我真係會食好多澱粉嘅時候，我就會食完飯就會食佢啦，就會有助咧減緩血糖嘅。如果需要控制體重 control 下嘅話咧，呢個好啱。仲有一隻係新嘅，呢隻真係有用。呢隻咧就係佢嘅 glucose support 血糖管理啊。食咩啊？血糖最容易飆升就食飯啦。所以咧我同 Kingston 咧實測咗2個月啊。嗰2個月裏邊我哋係食咗好多壽司郎。點解我哋要揀壽司郎呢？因為壽司郎除咗有魚生之外，嗰嚿飯我哋必須要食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每次食壽司郎之前15分鐘之前就食佢。各位睇下呢沓單，全部係壽司郎 ，OK？ 壽司郎，壽司郎，壽司郎，有單為證嚇。呢度嚇咁多張啊，為咗測試嘅就係
喺呢兩個月裏邊咧，我哋都係真係冇重過。去日本咧都係帶住佢，咁我哋係仍然冇重過。但係佢講真，佢唔係減肥藥，大家唔好覺得我食咗會輕，而係真係我哋必備開門口。因為咧，我哋平時有陣時又會同啲 friend 去出去食大餐啦，新年啊、聖誕呢啲陣時，時唔時食大餐或者要食甜品咧，係冇辦法避免。咁所以咧，有佢話叫做控制下，唔好咁劇烈，同埋咧唔好令到自己肥得咁快。咁我覺得佢係幫到手嘅。咁但係如果大家想加購下試下去其他嘢嘅話，我覺得我推薦呢一個 Glucose Support。而家咧到最緊張嘅價錢環節啦，做咗3個組合俾唔同嘅姊妹需要啦。咁第一個組合咧就係，咦，喂，師兄，我真係未試過，唔想買咁多喎。OK，我就砌咗2個半月份量俾大家，係69折慳373蚊。咁呢個大約有2個半月嘅份量啦。咁大家可以試下先，你哋即係啱啱試啊嘛，你唔會係，亦都唔知道有啲咩味係啱自己，所以就特登咧都會砌咗一個3個味道都有嘅。咁你哋可以按自己需要試咗今次之後，你覺得，咦，喂，檸檬味好正喎，下次你就可以 all in 咧買多少少咧就係檸檬味啦。咁好啦，有啲姊妹就話，喂，唔係喎，師兄，咁多姊妹都話好正，第一 set 真係唔係好抵喎，我真係覺得4個月啦，我唔知你下次幾時開團係咪？嗱，第2 set 咧就係極致水潤補貨組嘅，係貨補貨嘅姊妹啦，同埋或者你覺得2個半月根本就係太少啦，事情我要4個月，我信你 OK， 咁唔係淨係信我，信埋啲姊妹啊價錢係5、7折，慳足1025蚊啊！救命！第3 set 係最抵啊！我係最推介呢一 set 噶啦。首先，我覺得膠原蛋白粉咧呢家嘢，你係食下你唔會想停㗎。所以咧半年咧其實真係都唔多。如果你真係覺得喂唔係喎，師兄，我真係好驚食唔晒。首先咧今次呢批咧全部都係新嘅，所以咧個 expiry date 咧係會都幾硬下。但係咧我會將個 expiry date 咧都會寫喺 info box，大家可以睇下啦。咁另外咧就係，喂，我真係猜得好辛苦，幫你哋諗埋㗎。如果你真係自己食唔晒嘅話咧，你揾 friend 真係夾呢個。呢個咧叫做極慳團貨，除咗俾你團貨之外，你都可以攞嚟分享，所以叫做極慳團貨分享組。你都同你嘅媽咪啦，或者你嘅閨蜜啦去 share 呢個，因為咧全部都係雙數，幫你諗好晒，你可以好容易咁同佢攤分，你一半我一半，咁啊大家可以慳錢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5折，慳足1370個9，同埋我幫你除過啦，每一日嘅份量，呢2隻加埋10蚊左右。如果你平時出去買膠原蛋白粉咧，真係靚嗰啲，你20蚊、30蚊係冇走雞。但係呢2隻加埋咁鬼靚，都係10蚊雞一日啫喎，黐線，真係邊度揾？呢度 OK， 我幫你砌咗。大家記得啦，一定要輸入所有你買乜都好啦，一定要輸入師青 Love 呢個優惠碼 OK。有陣時候咧好闊綽㗎，喂，師青，我就咁單購啫喎，唉，算啦，唔係爭好遠啊，費鬼事輸入你嗰個咩 Love 啦咁樣，唔得，你真係要輸入。因為點解我能夠去 out 到咁平，就係因為有你哋嘅數據，你哋唔輸入咧，其實佢唔知道，喂，呢啲我啲客嚟嘅喎，你唔係師青你嗰啲姊妹喎，但係你輸入咗師青 Love 嘅話咧，佢哋就會有 record，哦，真係師青啲姊妹嚟嘅喎，咁我哋就可以計到有幾多個人啦，有幾多人我咪話，喂，唔係喎，睇下上次嗰個記錄2000幾人喎，咁我可以攞住呢2000幾人同佢去拗價錢，所以咧，其實你哋我每一次團購，你哋有優惠碼我一定要入，咁先至可以令我咧幫你哋拉低啲嘅價錢嘅，係真係集合咗你哋姊妹們咁多力量，每一個都重要 ，OK， 記得輸入師青 Love 優惠碼 ，OK， 呢啲咧就係俾大家去補貨平衡上嘅貨啦。但係有一個咧，頭先師青你話，喂，唔係喎，你頭先話有一個嘢好好喎，係啦，就係有機值啦。上一條片我都講啦，點解咧？我覺得個膝頭哥呢個位啊。其實膝頭哥咧，當年紀大咗之後咧，係啲肉都係鬆，除咗塊面之外，其實成身都係會鬆嘅。我而家係覺得手臂位咧，平時以前呢度啲拜肉咧，係我就咁樣，佢都係會拜得好犀利。而家係冇咁犀利噶啦，已經係。之前咧，即係都會見到咧，啲媽媽級嘅人咧，其實佢膝頭哥呢度咧，即係可能個樣都唔算好老啦，咁但係咧着短褲短裙咧就會出賣咗佢嘅，就係呢一個嘅膝頭哥啦。呢度啲肉咧都係揼嘅。講真嘅，我真係食咗呢隻咧，我諗2-3個禮拜未見到效果，然後大約食咗我諗1個月多啲，咦，跟住突然間有一日 one day 覺得自己膝頭哥呢度，咦，點解好似緊緻咗？但係講緊係因為我太忙，係冇時間去做任何運動咧，只係靠呢一隻 Silica 有機值就係有咁嘅效果啦。咁
但係佢係乜東東咧？矽咧其實本身係我哋身體嘅微量元素，一出世係最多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呢副計啊，我就用咗40幾年啦。咁副計咧就越嚟越差噶嘛。咁佢平時咧，我哋可以靠食物咧係可以吸收到啲矽咧，令到我哋啲膠原會緊密啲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哋胃酸分泌已經開始又慢啦，新陳代謝又唔同啦，會排出體外啦，咁所以啲矽就越嚟越少咯。咁而家咧就會示範俾大家睇下究竟矽係乜東東啦。嗱，首先咧我哋咧平時食咗啲膠原就好似你乒乓波咁樣啦，一食落去咧一頓散收收周圍飛啦，唔知飛去邊度。咁但係呢一個矽嘅話咧就好似嘅雙面膠紙一樣，當我哋食咗啲膠原蛋白落去咧，矽咧就會排列好程序，唔係淨係打橫排喎，係橫直，全部都好緊密嘅。我哋啲肉咧就唔會皮肉分離啦，而係會變得緊緻啲。我咧今次咧就係特登去分享呢一個有機矽俾大家，俾一啲咧真係已經我哋師兄，我真係食咗覺得膠原蛋白同埋咧玻尿酸都幾好喎，我想再升多個層次喎。嗱，你哋真係可以考慮咧呢隻 Silicium 有機矽啦。嗱，我已經同廠商爭取過啦，呢個本身單賣咧其實都有平嘅，但係夠平咯，我覺得。咁所以我就特登再做咗個組合俾你哋，因為咧只有做啲組合咧咁就可以平啲啦，係咪？但係我唔會亂咁做組合俾你哋噶嘛，梗係買啲整啲有用嘅組合啦。第一個 Silica 嘅組合咧係輕量裝嘅，係2個月嘅有機矽同埋咧24日左右嘅膠原蛋白肽啦，咁咪6、7折慳195蚊。第二個咧就慳得多啲嗱，如果你哋係真係對我有信心，或者係真係想啲皮膚升華嘅，直接去跳入去第2 set 多量裝嘅，就會咧有4個月份量嘅有機矽啦，同埋個半月份量嘅膠原蛋白肽啦，低至5、6折，慳足525蚊。你600幾蚊，但係你慳500幾蚊，係咪好誇張？真係想皮膚再升華少少，唔單止係塊面啊，或者其他身體咧想緊緻啲咧，就係可以試下呢個啦。但係講下唔係話好似做運動嗰啲，哇肌肉人嗰啲咧，咁呢個梗係唔得啦，因為真係要靠你做運動啦。但係你話普通係即係想緊緻啲啊，再好啲咧，我覺得呢個係幫到手嘅。而家咧就係好開心嘅抽獎啦！上次我哋抽咗20幾份出去啊，大家咧收到好開心，係咪？咁今次咧我哋會有2批嘅抽獎嘅，第一批咧就係首5份。頭5份咧就會送出玻尿酸膠囊2個月份量啊 ，OK？ 咁只要你哋喺下邊留言你嘅今次嘅訂單號碼啦，同埋任何用後感，即係話你食咗 Naturecan 啦，究竟係皮膚好咗、滑咗、膝頭哥冇咁痛，定係啲毛孔細咗？咁你咧可以喺下邊留言。第二咧就係要靠你哋，究竟有幾多份咧？嗱，上次因為咧已經有2000單啦，係咪？咁我就膽粗粗同佢喂，我哋有2000單，你可唔可以送20份出嚟？好豪氣，廠商真係送多20份出嚟。咁今次咧，我又唔知有幾多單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咧，我要同佢講就話，你上次第一日都要700幾，我哋今次1000應該冇問題嘅，係嘛？姊妹，我哋真係靠你啦！1000個就會送出10份，咁咩邊10份咧？就係我而家都冇嘅，真係，因為佢係冇晒貨斷晒，1盒嘅獨立包裝嘅膠原蛋白咁樣方便大家帶出街啦。OK，咁但係咧呢一個佢哋都要8月7號先至會翻到貨，到時候抽獎咧都係會8月7號先至去送出去俾大家。而家暫定而家有10份嗱，如果到2000單咧就會有20份。如果今次3000單，我拗佢40份 ，OK？ 我試下，如果你哋真係3000單40份啊，我真係拗佢啊！冇嘅話，我諗方法，我訂，我寄俾你哋。呢個真係傾神都唔知，我而家係我講。記得喺下邊留言抽獎啊，同埋唔該快啲啊！嗱，第一日、第2日咧去訂嘅姊妹咧係一定會最快收到。另外再睇睇啦，今次咧世界各地嘅姊妹咧都係包括，同埋咧佢哋會喺歐洲嘅運出啦，係需要10至15個工作天咧先至會寄到俾大家嘅。咁大家記得耐心等候啦。OK， 團購時間係7月24號至到7月31號啊嚇！記得喺呢個星期前咧就一定要入手啦，唔好之後再問我師姐。啱啱過咗啊，咁你唔該快啲去入啦 ，OK？ 而所有嘅購買鏈接就會放喺下邊呢一個嘅 info box 描述欄下邊，記得輸入師青粒優惠碼。有咩問題嘅話，你可以喺下邊留言再問我啦，或者係 Facebook inbox 我啦。希望大家可以搶到翻嚟，令到我哋皮膚變靚。真係講真，食就可以咁簡單變靚，何樂而不為呢？仲要大家幫我慳錢，我都覺得自己今次幾犀利。快啲俾個叻我！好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！記得 follow 埋我 Facebook、IG 啦。